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啊！今日咧做呢一條片咧就會教大家點樣睇五線譜嘅。睇五線譜其實唔係一件好難做到嘅事嚟嘅。你可以想像啦，就係好多小朋友其實已經係懂得識睇五線譜。咁呢一樣嘢嘅 level 唔係話特別高。點解好似有人覺得話睇譜好難明？咁可能係因為自幼嘅訓練啦，或者喺學校嘅教育咧，未必係太重視。咁其實係一啲都唔難嘅。咁我哋望一望先，五線譜啦，我哋英文就叫做 manuscript。咁佢由五條線組成嘅。咁我哋每一行咧，我哋都叫做一個 staff 嘅。咁我哋點樣去叫呢啲五條線咧？其實咧，我哋通常係由底至頂咁樣去叫嘅。咁喺線上邊咧，我哋呢條叫第一條線、第二條線、第三條線、第四條線同埋第五條線。咁除咗我哋會擺音符落去呢五條線以外咧，我哋亦都會擺音符落去呢五條線中間嘅空間，叫 space。咁我哋會叫呢個係第一個 space、第二個 space、第三個 space 同埋第四個 space。咁樣望落去咧，我哋可以擺9個音落去㗎啦。但係咧，其實都唔係話淨係咁樣嘅，因為咧有啲樂器咧就好高音，有啲樂器又比較低音啲。咁有啲樂器咧，佢個音域比較闊，淨係得9個音咧，其實係唔足夠去表達嘅。咁我哋咧通常喺五線譜上邊咧都會加一樣嘢叫譜號。譜號咧英文就叫做 clef。clef 呢一樣嘢咧就有幾種嘅，但係位置上咧其實都幾 critical 幾重要嘅，因為你個位置寫錯咗咧係會令到個五線譜個閱讀咧係會變咗第二個音嘅。咁譬如我哋最 common 會見到咧就係高音譜號啦。嗱，高音譜號咧就由呢一條線開始畫。如果你唔係呢一條線開始畫咧，係會變咗第二個音㗎嚇。咁呢一條線開始畫就係高音譜號，英文就叫做 treble clef。呢一個高音譜號基本上咧好多喺音樂上邊嘅產品咧都已經代表住音樂咁解嘅。呢一條線點解咁重要咧？因為咧呢一個本身係一個英文字母個 G 字嚟嘅，即係喺好耐之前啦。咁佢其實會另外一個 terms 叫做 G clef。咁即係話佢 start 嗰條線咧，呢個音就會有一個 G 音。但係你見到我而家畫咗一粒音符落去啦，呢個音符咧我哋叫做一個空洞嘅橢圓形。咁記住個方向咧就係逆時針方向一個橢圓形。咁佢個大小咧基本上就係一個 space 嘅大小。咁就唔好模棱兩可咁樣畫啦，就唔好畫到咁樣啦。咁又唔知你粒音符係講緊 A 定係講緊 G 啦。太細粒又唔好啦，啱啱好喺個 space 度。咁可能好多同學話而家唔係用電腦打譜嘅咩？咁當然而家可以用電腦打譜啦，但係我哋都要注意翻呢啲細節嚇。頭先都講啦，我哋喺每一個線上邊、每一條線上邊同埋每一個空間上面都會擺音符嘅。越向上擺咧就代表越高音，越向下擺咧就代表越低音。呢一個音係 G 音。向上就係 A 音，再向上就係 B 音，如此類推。咁咧呢個 G 會重複㗎。咁嗰個重複嗰個意義喺邊度咧？或者點解會重複唔係 A B C D E F G H I J K 咁樣數上去咧？係因為咧其實咧喺音樂嘅概念上邊咧，我哋有一個叫做八度嘅概念。八度嘅概念，英文就叫做 octave。喺物理學上面咧，八度嘅意思咧就係喺頻率上邊，佢哋係倍數嘅關係。咁倍數嘅關係出嚟嘅結果咧，就係呢個音同呢個音咧係非常相似，只係高咗一個八度咁嘅意思。咁我哋繼續向下寫啦，呢個 G，咁我哋調翻轉嚟數，呢個就係 F，呢個係 E。呢個係 D。咁如果我哋想再繼續向低音或者向高音去 extend 上去咧，去延伸上去咧，我哋咧就需要加附加線嘅，叫做 legerize 附加線。咁呢個附加線咧就係有需要先加，就又亦都唔可以
無端端又加咗落去，但係個音符其實唔係去到嗰個高度嘅。譬如我而家想 G 再高一個音就係 A 音，就需要加條線上去啦。而呢條線呢，同下邊嗰條線嘅距離呢，就基本上同五線譜嘅距離係均等嘅。OK， 呢個就係 A 音，再加上去呢，就唔需要加多條線，因為你直接寫個 B 音喺呢條線上邊，就已經可以表達到係 B 啦。咁再加上去呢，就要加兩條線啦，就係 C 音。千祈唔好咧，就咁直接咁樣擺上去咧，亦都係唔知你寫緊咩音。你要一路咁去搭上去嘅。OK，咁下加線一樣，譬如 D 向下低音嘅就係 C， 再低音 D 嘅就係 B， 咁就係好似呢一個 B 咁樣向上加一個音。咁呢個咧就向下加一個音啦，唔係好夠位寫，我搬一搬過去先啲嘢。OK。咁咧呢個就係高音譜號裏邊所有嘅音。當然你可以繼續向上加或者向下加。咁除咗高音譜號係 common 之外咧，仲有一個叫低音譜號。低音譜號咧，我就會 start 喺呢條線上面畫嘅。而呢一兩點咧係啱啱碼住咗第四條線。咁呢一個咧就係叫 bass clef 或者叫做 F clef。即係呢一個字咧，其實佢係英文字嘅 F 字嚟嘅，可能大家都覺得唔似，OK？但係唔緊要，個意思咧就係講緊呢個音就係 F 音。嗱，低音譜號咧通常咧就會用喺一啲比較中低音嘅樂器，譬如大提琴啊、巴松管啊，甚至乎係大號啊呢啲樂器。咁我哋一路可以寫上去啦。譬如呢個 F， 呢個就係 G， 呢個係 A， 呢個係 B， 呢個就係 C， 呢個就係 D。咁好多同學咧都會有一個問題嘅，個問題咧就係我呢度又係 A B C D， 上邊又有 A B C D， 咁係咪真係同一個音咧？咁係其實佢哋係坐落喺唔同嘅八度裏邊嘅。或者我哋叫做唔同嘅音高，咁未必有個咁嘅概念，喺裏邊可以揾到究竟佢高音譜號同低音譜號中間嘅關係。咁我而家就提一提大家啦。呢個我哋有個 terms， 嗱呢個 C 音，低音譜號上加一線嘅 C 咧，我哋叫做 middle C。高音譜號下加一線個 C 咧，亦都係 middle C。即係話咧，呢條線同呢條線咧係同一個音嚟嘅，佢哋係同一個音嚟嘅，即係話呢一個 D 即係就等於呢一個 D， 呢一個 B 就等於呢一個 B。比較容易啲記嘅方法咧，但我諗大家其實呢一樣概念咧都唔係陌生嘅，一定小學會學過，只係唔記得。D 呢個 C， 但係呢個 C 咧，就同呢個 C 咧就爭咗一個八度，低咗一個八度，頻率就會低，就會係少一倍。呢個 boy， 呢個 A， 呢個 G 可以繼續向下去 expand 嘅。咁呢個音高嘅概念咧，大家要慢慢建立。咁 middle C 咧就係鋼琴最中間嗰粒音，即係招牌對落嗰個 C。咁鋼琴點睇咧？我哋遲啲再慢慢去傾。咁記一記呢五線譜啲音。咁咧，呢四粒音係四個 space 裏邊嘅音咧，就咁啱咧，就係 F A C E 係 face 呢個字，英文字。咁 F 同 A 中間就係 G 啦，呢個 A 同 C 中間就係 B，C 同 E 中間就係 D。咁樣咧，你就會快啲去揾到咩音。同樣道理，呢度都有 F A C E。不過咧，就喺下邊呢度開始數 F A C E， 就係呢幾個音。咁希望咧呢個可以令你更加容易去理解邊個音打邊個音。咁除咗高音譜號同低音譜號之外咧，我哋仲有中音譜號嘅。中音譜號咧就可能大家比較少見，但係如果你係玩管弦樂器咧，咁就會容易會睇得多啲。呢一個中音譜號咧，個 middle C 咧就喺呢度嘅，呢個係 middle C。
正中間，喺五線譜正中間。咁要識睇啦，你未必成日會寫，或者我哋其實如果我哋係會用電腦打譜嘅話咧，撳個掣就轉咗做中音譜號，咁其實你係唔需要特登去要諗得好辛苦去譯翻份譜做中音譜號。亦都有啲樂器係會用中音譜號嘅，就譬如中提琴咁樣啦。咁中音譜號嘅英文咧就叫做 alto clef。咁呢一個符號咧就叫做 C clef， 係一個 C 字嚟嘅。咁但係 C clef 呢一個譜號咧，其實咧佢咧係會有另外一個呈現，係會高咗嚟寫嘅。咁咧就會係呢粒音變咗 middle C 嘅。呢個係更加 common 嘅。呢個咧我哋會有個 terms 叫做 tenor clef， 次中音譜號，但係呢個叫中音譜號。呢個咧叫次中音譜號。咁好多啲中音樂器咧係會趨向用 tenor clef 添，唔會淨係用 tenor clef 嘅。譬如 cello 即係大提琴啦，佢係會 bass clef 同 tenor clef 咧交替使用嘅，因為bass clef 就會記一啲比較低音嘅嘢，但係 tenor clef 咧，如果個樂句咧喺一個高音嘅情況底下咧，佢有機會會轉 clef 咧，佢用 tenor clef 去呈現嘅。咁一樣啦，如果呢一個 C， 咁即係話呢一個音就係 D。呢個音就係 E 啦，而呢個 E 就等同於係高音譜號嘅呢個 E， 呢兩個係同音嚟嘅。OK， 咁點樣可以睇得快啲、睇得熟啲咧？其實真係睇得多就識嘅。我本身嗰樣樂器都唔係用五線譜嚟睇嘅，咁望得多就自然會熟。所以咧，其實呢個唔係難嘅嘢，只係覺得唔方便，或者對於你嚟講係少接觸而佢唔識，就好似學英文一樣。你要溝通多啲，講多啲，你就會自然識嗰一樣嘢。所以大家可以試下做一啲網上 exercise 又好，或者自己去閱讀多啲，去揾下音，經歷過呢一個睇五線譜去揾音嘅過程咧，咁你會好快掌握到嘅。